Hello，大家好，返嚟隨心隨意日記，呢個係第3集嘅第2 part。我哋已經由京都呢搭返車去大阪啦。咁我哋今次搭返去大阪呢，係坐新幹線嘅。咁點解會坐新幹線呢？就係因為我哋咁多次去旅行啦，都冇試過坐新幹線。咁坐返新幹線返大阪啦。咁亦都因為俾大家睇翻鐵路博物館嘅新幹線同現實嘅新幹線係點樣樣啦。而家呢，就呢度一路去呢，其實就係影住新幹線點樣架車點樣去運作啦咁樣嘅。咁一路俾大家睇翻嘅。24番線から13時51分発のぞみ388号東京駅発車いたします。ご利用のお客様はお近くのドアから車内へお入りください。ベルが鳴り降りますとドアが閉まります。ご利用でしたらおすぐ車内へお入りください。3番引き上げ出発よし。4番上り出発よし。安全よし。坐完新幹線之後呢，我哋就坐咗地鐵。咁搭地鐵就去到新嘅酒店啦。呢一間就係新酒店啦。咁裏邊呢，就房間嘅環境啦，就俾大家睇一睇啦。咁呢啲係嗰啲燈位啦，跟住有冷氣啦。咁然後呢，就房裏邊嘅環境啦。咁個門口啦。咁然後呢，我哋就推開個門呢，就係浴室嚟嘅。咁一樣係有浴缸啦，有洗手盆啊。咁呢個浴室呢個空間呢，就大過第一間嘅，但係呢個房型呢，就相對第一間呢係比較細啲嘅。你可以睇翻張床呢，其實就已經細咗少少嘅。但係對於我哋嚟講呢，即係其實我哋都係朝頭早出去行景點，跟住夜晚先返酒店，所以就冇乜所謂嘅。裏邊嘅配套呢，其實都差唔多㗎啦，有杯啦，有微波爐啊，有雪櫃咁樣啦。
係啦，大家都可以睇到啦，有雪櫃，有微波爐啦，咁有張台咁樣啦，係啦，咁啊呢個係夜晚嘅黃昏景嘅。咁我哋後尾咧就去咗食呢個大阪王將，即係價錢上咧都唔算話好貴啦，咁啊都嗌咗好多嘢食，都 OK，咁啊亦都唔錯啦，係啦，有炒飯啊，有剩。咁呢一個咧就係酒店附近嘅商場，咁啊係啦，咁啊等第4集嘅影片再上啦，咁啊多謝各位，咁啊 like subscribe。